自己講，你咪同男人仔開房？係啊。個點識嘅？係附近人識嘅。你約咗幾多次啊？一次。點解會約？點係點樣約㗎？你約佢定佢約你啊？吓？講啊！講啊！我約佢。你點樣約佢啊？講啊！你知唔知醜㗎？你有個仔，你有個女㗎。今日明係就喺度放假，就扮翻工，你又同我借啲又同我講話9點鐘我講話，之後就會唔睇電話，就要佢開放係咪啊？佢幾點上嚟？講啊！10點啊！做完點啊？啊？點解12點你先走啊？做咗好耐啊？咁咪點解啊？我10點幾開始打電話俾你，你就冇聽電話。你12:13 1點鐘你先聽電話，即係咪中開時嘅時候係咪就喺度做啊？吓？講啊！對唔住。講啊！係啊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